佢以前額頭好似好高㗎喎，點解而家咁低嘅？咦？點解多咗咁多頭髮嘅？係，hello，你哋好。咁其實咧，好多人都有問我啦。喂，Q，我以前記得你細個嘅時候都 M 字額嘅喎，咁樣兩邊都好高嘅喎。其實係啊，我以前都係 M 字額㗎。咁你可以睇翻張相啦，以前係咁樣。咁大約差唔多，我記得係10年前啦。咁去咗膽粗粗就去咗國內做一個植髮嘅中心，去咗做植髮。咁其實呢一樣嘢真係好好，即係到而家你哋睇下啲頭髮其實好，即係你話好濃密就唔係啦，但係已經冇咗 M 字額呢個問題啦咁樣。咁其實植髮係啲咩咧？將後邊啲頭髮啦，取咗毛囊出嚟，移植翻上嚟呢一度啦。咁整個過程其實都好長時間㗎，哇！做咗差唔多10個鐘㗎。咁但係其實整個過程裏邊做完到而家啦，其實個存活率啦都好高嘅，即係好多人都好擔心，喂，到底係咪有唔得㗎？其實好高嘅。呢咁多年來，我亦都介紹咗好多嘅有頭髮脫髮問題嘅客去嘗試啦，咁都冇問題㗎。係啦，所以如果你哋話喂植髮呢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啊，就其實喺國內嚟講已經好先進、好成熟。以前我哋去嘅時候，都已經唔係好多男仔嘅，調翻轉其實女仔多，可能女仔嘅額好高啦，有啲女仔可能眼眉毛冇啊。咁而家去到嘅趨勢就係可能鬍鬚啊，同呢啲位都有，即係你想有嘅話都可以植埋咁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哋有脫髮問題啊，有啲乜嘢，其實真係可以打嚟即係 inbox 我同我講話，喂點樣可以幫到你哋，我都可以俾少少資料你啦。因為我都介紹咗好多客啦，同埋我想當年10年前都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啦。咁其實係我哥咧最早植先，因為佢介紹我啦。咁所以變相咗就出嚟而家頭髮好自然㗎，自然嘅意思唔係假㗎，電到剪斷咗會生得到嘅。有咩需要直接 inbox 問我，有頭髮就有辦法。跟隨我一起變美。